見啦。就係我記錄我嘅踩單車嘅過程，你估下我成唔成功？跟住我嚟啦！之後我成功啦！我呢覺得落斜嗰種橋好似好快，我中意嗰種感覺。咁我上斜呢以前係唔得，咁我而家得咗啦，我都好開心。同埋我最後我都好有成功感。拜拜 ，Good Leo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